我你有冇畫咗喺度畫走啊？唔係如果畫啦，喂，6字像喎，你個係13萬蚊，你條牛逼！阿輝哥，係咪真係我畫一條手鐲你俾我1萬蚊啫？真係㗎，畫一條俾你1萬，畫2條俾你2萬，呢條都畫100條，我俾你100萬啊！咁我如果畫嗰啲幾百條出嚟，你咪車樓都賣俾我？畫出嚟先講嘢啦，唔開心，一10個九頭咁。如果真係有額，我哋就 cut 斷啦，仲等你依家嚟。我啲後生仔嚟同你老坑，你啲眼神唔好喎。呢我已經完全研究晒㗎啦，冇額㗎啦。冇額㗎嘛？如果我畫到，你又俾我1萬蚊一條，係咪先？多飛啦！嗱，各位你姐，如果到時畫出嚟，我同你講，我哋對問分啦，同各位你姐，各位你姐同我點一讚，助力啊！我研究下先啦。不過講真句，好似確實幾多年下㗎喎，你蜘蛛網咁喎，好似我研究下先嚇。呢個位置有冇機會咧？呢度不過好似呢個位置，嗱，我話俾你睇先嚇。嗱，會公我同你講，我做雕刻呢邊我最熟噶啦。嗱，呢個列咧係咪倒角？係咪過呢邊噶？呢個列係咪過呢邊噶？到時呢個額心啊，呢度見到少少，我做大少少，呢個做個55左右嘅咪得咯？係咪咁講啊？唉，你都懵懵地嘅，呢條算唔算先？算。呢條我攞出去賣萬蚊，我仲有5000蚊喺度，你1萬蚊你又怕咩啊？不得咯！嗱，如果以後有啲好事咧，一定記得叫我，知唔知？嗱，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好似見到少少裂，又問水少少，我睇下先。呢個位置係咪有機會啊？阿輝哥好似呢度有一條啊！呢個位置係咪先？呢個都係一條皮裂嚟嘅。呢個少少裂音我到時追咗佢係咪先？嗱，呢個位置呢個黃口裂到時又追咗佢，入邊咧係冇問題嘅。到時咧我再收少少，我就算做到52左右啊，係咪咁講啊？因為呢度薄啊嘛，薄咗我咪收翻入少少咯。又一條喎！你咁閪肉酸嘅位置你都同我計，你真係你賣呢條額咪幾千蚊？我理得你啊！屌你咁呢度賺翻幾千，嗰度都10萬可，真係唔理賺嘅啫嘛咁啊！係咪咁平本㗎嘛？嗱，你點估啊？嗰邊唔想畫嘅，嗰度冇呢個位置啊！我都唔畫咁細啊，我畫大啲啊，好有機會㗎。嗱，呢個位置見到未？邊全部都掂到裂啊嘛！但係你諗下個手鐲轉佢嘛，換佢嘛？呢條我同你講58嘅大圈口啊，一啲問題冇啊！呢個位置懵下咁3萬蚊到手。我你有冇畫咗喺度畫走啊？唔係如果畫啦，喂，6字像喎，你個係13萬蚊，你條鐵。冇跟走啊！冇畫啦，開萬。頂到呢隻5000蚊都買唔到啦！屌你又冇色又冇成，呢隻都唔計嘅呢啲啊！我唔理你講，今日咧我就唔